Hello，咁呢一次咧就係詳細啲講水晶陣嘅擺放。咁你就會見到台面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水晶陣啦。呢啲就係發放型嘅啦，呢啲氹氹轉啦，呢啲你特定嘅圖騰啦，唔同嘅顏色啦，加生命之樹啦，有加乾花嘅，有螺旋嘅，即係千變萬化。其實真係你自己喜歡，或者你手頭上有咩水晶。咁啦，好似呢度中間你可能擺個主陣啦。主陣係咩？亦都係睇你自己中意咯。咁你見到好多唔同嘅礦石擺咗喺度，有紅紋啊、發晶啊、黑石榴啊，咁都有可能去做個主陣。咁呢啲係雙尖咪最經常會用得到咧。即係譬如你個心外邊加好多發放型嘅嘢，亦都可以啦。咁呢一類就係啦，呢啲生命之花嘅圖案擺唔擺都係你自己嘅取捨嚟嘅。咁顏色啦，咁好多時顏色就，如果當你有一樣嘢係想實現啊，或者係加強嘅嗰個顏色能量嘅時候，你就選取嗰個顏色。咁係紅色啊、綠色啊、藍色、黑色，定係紫色，up to you 啦。咁當然係。咁但係咪亦都好多時係混色，即係唔同嘅顏色喺埋一齊。好似呢個咧就係極光23加呢個碧璽再加咗紫鋰輝，仲有少少其他嘅水晶碎石。咁但係因為呢一種我想去可以拎得起放得低咧，就用咗膠水嘅，係啦，所以拎得起放得低啦。咁你亦都可以加個框相框啦，係啦，咁你可以做一個擺設擺喺屋企啊，或者係工作室鋪頭嚇，又係你需要放嘅地方。我哋覺得你最好成日見到佢嘅地方。咁做嘅時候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大概諗咗你想點樣，跟住隨心去擺設。真嘅，呢度全部都係隨心，即係突然間想咁樣擺，突然間想 mix 嚇，突然間想用整個心形裏邊咩都冇。螺旋嗰個我覺得幾好笑，螺旋最多人睇，唔知係咪咒術迴戰大家搞錯咗嗰件事，所以有時啲嘢幾特別。咁其實仲有我仲試咗好多可能性，咁而家只係部分咯。咁我哋嚟緊出嗰個 set 咧，就係俾唔同嘅材料你啦。咁你就自己去砌你個水晶陣。咁有卡啦，有碎石，有貼紙，有主陣，跟住就有啲大粒啲嘅碎石啊，或者係其他 mix 嘅嘢啦。就暫時都係隨機一盒，因為都係比較非常非常低嘅價格。咁如果當你覺得自己真係想做一個俾你心目中設定咗嘅水晶陣嘅時候，可以再買你想要嘅水晶，或者你屋企有咩水晶都係可以用嘅，絕對係可以嘅。即係尤其是主陣啦，我有個三輪骨幹喎，我有個閃靈鑽喎，發晶啊咩都好，咁你咪擺喺中間。亦都係咪一定要擺中間呢？都係睇你點樣去發放你嗰個想像同能量咯。你擺喺側邊得唔得呢？好似灑出嚟咁樣得唔得呢？冇嘢係唔得嘅。即係我覺得你上網睇多啲水晶陣嘅擺法啦，尤其是咁多數都係外國啦，咁當然係無限嘅可能性。有啲可能擺幾粒嘅啫，但係有啲係滿晒嘅，有啲嗰個圈法咧好鬼有型，就係去嘗試咯。咁當然啦，你嘗試嘅時候就唔好黐死啦，係咪先？即係你就算做呢個都係啦，你可以唔黐死先噶嘛。你可以試下我咁樣擺，我自己中意啦。咁你先至再諗落膠水、落相架就係隨得你咯。因為落膠水你喐唔到㗎啦，佢會好快乾嘅。即係我通常我就用啲快乾嘅。咁當然呢，如果你用啲俾時間你去喐嘅，咁你咪可能有得走盞啦。不過有得俾時間你喐嘅時候，我又覺得失去咗嗰個隨心出發嗰個意義。都係嗰句啦，你自己覺得個水晶陣你滿意、你喜歡，你或者係嗰刻心情就係想咁樣擺設，冇問題嘅。咁另一個就係話你唔黐死嘅好處就係你整散佢，下次再嚟過，亦都可以。黐死佢嘅原因就係其實我想做畫啊嘛，即係加埋相架。
咁但係如果你只係放喺屋企某一個地方嘅時候，就可以整好擺低，唔好喐佢，唔好搞佢一段時間，之後先至再諗下做一個擺設，定係依然得閒打散再嚟過，冇問題，你自己可以嘗試一下。咁黑色呢個其實比較特別，你以為佢黑曜石，其實佢唔係黑，主要唔係黑曜石，所以就係話你幾好玩呢。全個都黑㗎係嘛？但係佢唔係黑曜。紅紋就係紅紋啦。咁呢度都係有幾隻唔同嘅水晶 mix 埋一齊啊！呢啲更加啦。咁之前係有一個另一種漸層嘅，不過而家擺唔到出嚟，因為整咗好多。咁好啦，今次就同大家分享水晶陣。咁如果你有興趣呢，可以留言又得，喺我哋 Facebook 問亦都可以嘅。好啦，拜拜。